今日咧我就要介紹呢個咧英雪嘅好抵買嘅保濕套裝啦。咁應該我係叫佢做入門套裝嘅，因為其實咧如果有留意咗我嘅短片嘅人咧，都知道我其實係用過晒入邊嘅嘢噶啦，亦都好中意用。咁而家只需要咧399蚊咧就可以試晒佢呢個玻尿酸嘅套裝入邊嘅嘢啦。咁我哋咧睇一睇套裝入邊有啲咩，有2片嘅透明質酸面膜。仲有一支咧，好多人讚嘅透明質酸肌底液，另外咧仲有個透明質酸乳液、透明質酸嘅爽膚水，仲有咧一支咧透明質酸嘅潔面乳。咁講到明透明質酸咧，最注重咧都係補水嘅，因為其實喺呢啲咁熱同埋曬到暈嘅天氣底下咧，肌膚係好容易變得好缺水嘅。咁呢盒套裝咧就係特別適合一啲咧游完水曬傷咗嘅肌膚，因為咧佢可以短期內咧去修復翻我哋嘅皮膚嘅。咁相信好多人都知咧，其實透明質酸咧係公認嘅保濕成分嚟嘅。佢唔單止咧令到皮膚咧可以更加水潤啦，同埋令到輪廓可以更加飽滿嘅，同埋咧佢仲可以刺激膠原蛋白增生，達至呢個抗皺同埋抗衰老嘅功效㗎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平時咧有做開啲光學嘅治療咧，咁之後就可以用翻佢啦。同埋咧，大家唔使一次過買晒佢嘅產品咯，就可以試咗呢一 set 嘢先入手啦。咁先講下清晨呢3部曲，呢一支潔面乳咧又係可以好溫和咁樣清潔皮膚，又係好方便清潔之餘咧，又可以落埋妝，真係專貨我呢啲懶人就正啦。而個通力咧就係每次洗完面噴一噴，幫我肌膚補充翻水分。大家都可以睇到咧，噴出嚟嘅效果咧係非常之水潤㗎。而透明質酸乳液個質地咧都係好水，最緊要用完之後咧唔會油冧冧，但係又可以補充翻水分，幫肌膚咧建立翻呢個天然嘅屏障。另外呢個肌底液咧都含有豐富嘅透明質酸，用完之後咧已經好快感受到咧佢滲透至呢個底層，幫我哋密集式咁保濕。同埋呢個面膜都係好好用㗎，有時做嘢做得攰咧，收工翻嚟咧敷下佢咧就可以幫皮膚做個 SPA 啦。成塊面膜咧都充滿透明質酸㗎，用完咧仲可以馬上增加皮膚嘅彈性。如果大家咧想睇我詳細嘅英雪產品分享咧，就可以去我 YouTube 嗰度睇睇。